見佢食咗2個禮拜已經咁有效果，咁我咪跟住一齊食咯。咁俾我見到最大嘅一個效果咧，我發覺我啲皮膚係有翻光澤，冇晒啲黃氣咯。咁其實大家都知道啦，我平日就要出去翻工啦，跟住禮拜6日咧就要陪 Benjamin 拍片，工作壓力其實都真係好大下。咁而且咧，我久唔久咧就要陪老闆出去見客啊，見供應商。咁夜晚要去食飯飲酒啊，咁對個肝嗰個負擔其實真係好大，所以成日搞到面色好差、好黃啊咁樣咯。所以而家我每一次出去飲酒之前咧，我都會食翻一粒，幫個肝咧做翻一個保護啦。咁同埋食咗佢之後，我發覺咧第2日起身咧冇咗嗰種宿醉啊、頭痛嘅感覺，而且咧冇咁容易面紅，而且佢入邊嘅谷胱甘肽成分咧係可以幫助淡斑嘅，排毒排得好咧，面上面粒粒嘅問題咧都可以改善埋添。草基健肝丸有晒臨床數據，可以3個鐘頭100% 清肝排毒、降肝脂、降肝酵素，仲有5大護肝功效，為肝臟提供全面嘅修復同埋保護。採用日本專利米糠成分，增強肝臟代謝排毒功能，減少肝脂積聚，防止自由基形成。成分結合咗美國啤酒酵母粉同埋朝鮮薊，排走毒素，抗氧化，保護肝細胞，減低肝患風險，仲可以消除疲勞添。我哋平時咧就臨瞓之前食1粒嘅，咁但係如果飲酒嘅話咧，就建議大家飲酒之前咧食翻1粒，好好保護個肝。我非常建議咧，平時成日捱夜啦，工作扯爆啦，同埋好似我咁樣乜嘢都中意食嘅朋友咧，真係要買翻盒翻去試下，唔好等到個肝出咗問題嘅時候啊，先諗嚟護肝啊！